咩房咩風水先係越嚟越有錢？第一樣嘢格局房咧就斜斜地一楷咁，係難聚財啲嘅。點為之藏風聚氣咧？聚喺個地方，個廳就要光猛，個房就要暗啲。有錢喺屋企咧有個共通點，仲有冇 tips 俾到大家咧？年嘅九宮飛星8星咧就會係喺個正北位，氣同埋個財運先就可以有增加嘅機會啊嘛。師傅，你最近好忙喎，我成日都見到有人揾你算八字嘅。好多人都想知自己個運程係點噶嘛，咁老實講，咁啊依家約我咧真係要排到好耐嘅。咁而家仲想揾你睇嘅人點算好啦？有辦法嘅，我都會建議佢其實可以考慮學下我呢個八字課程嘅。學課程同埋直接揾你算有咩唔同咧？咁你學識咗之後咧，就唔使成日揾我啦，自己都可以睇下自己個八字命盤咧有咩機會同埋有咩危險嘅。依家咧喺我哋嘅學習群入邊咧，其實有啲學員咧學得好快，都可以幫身邊嘅人咧簡單講2句，而且講得好準添。即係可以一邊學一邊咧就可以自己用。係啊，一邊學一邊驗證自己八字命盤嘅情況，你就會覺得學八字咧越嚟越有興趣，用基礎睇下自己嘅八字都冇問題㗎啦。哇，咁點報名咧，師傅？點擊個評論區置頂呢條 link，添加我個助理嘅 WhatsApp 報名就可以㗎啦。Hello，大家好啊！大家最關心以及最勁嘅話題係就係我哋嘅錢。咁梗係啦，無財不行啊嘛。係啦，咁啊，我哋就由師傅同我哋講下啦，咩房咩風水先可以令到我哋住入去越嚟越有錢？好啦，我哋先講第一樣嘢嚇，咁啊，第一個就係格局。格局嚇咁啊，個格局最好啦，啲屋企啊方方正正啊，如果唔係方正的話，長方形同埋四四正正都比較好啲嘅。即係至起碼係有4個角嘅。係咁啊，有啲屋你見咧，佢會有啲個廳就係可能就一楷，咁啊個房咧就斜斜地一楷咁噶嘛。啊有啲屋咧就可能就個形狀就不規則咁嘅，咁所以變啦，嗰啲屋咧係難聚財啲嘅。哦。咁師傅啊，我就想問啦，咁而家好多現代嘅呢啲房屋設計啦，佢就係唔係方正嘅，咁有冇辦法可以補救一下咧？咁啊就係缺角嘅位置擺翻一相對嘅風水物品咯，咁啊令到佢可以補翻啲缺角位，令到佢一啲唔齊整嘅地方變得齊整咗。咁啊除咗補角以外咧，我頭先聽到師傅講呢個藏風聚氣，其實我好想知道點為之藏風聚氣咧？呢樣嘢我就係第2點想講俾大家聽。藏風聚氣就係令到個屋企嘅氣場同埋磁場咧，令到嘅人嘅思維同埋決策咧就會清晰好多，同埋係會有個正面嘅方向。嗱，你諗下，如果屋企裏邊咧係好多雜亂嘅嘢，好多物品擺嘅嘢，令到你個空間原本你個空間細，咁你再擺好多嘢嘅時候咧，你個空間咪更加之細咯。咁即係代表咗你好多雜亂嘅思維聚唔到氣場，同埋你嗰個思維上會多咗好多不同嘅嘢咧，令到你個決策同埋思想咧咪好混亂咯。所以藏風聚氣就代表咗你個空間，就代表咗你個大腦思想、思維、決策有幾多你空間俾你去諗嘢。所以藏風聚氣咧喺古代嚟講咧係有個空間感大，令到你嗰個心心舒暢同埋個環境好舒服嘅狀態之下，你諗嘢、思維同埋決策咧都有個好正面嘅方向咯。咁師傅啊，咁呢個藏風聚氣，佢究竟都藏喺邊個位置最好咧？梗係個明堂位啦。明堂位就係我哋現代嘅客廳。古代咧有個客廳啦，前邊有個露天嘅，前面個露天咧就係個明堂位啦。可以俾有剩飯喺前邊啊，坐一張凳啊，細路仔跑嚟跑去嘅位置啊。即使一家人聚喺個地方你諗下，如果你個客廳擺咗好多物件而你屋企嘅人你都唔會聚喺埋一齊的話，咁你個明堂位咁點會有人喺度啊？咁我想問下師傅，一個好嘅藏風聚氣，佢應該係點樣嘅咧？就要喺個客飯廳多啲簡潔嘅位置。何謂簡潔咧？你不論你個客飯廳有幾大或幾少，你就會就住個空間係擺幾多嘢。你個空間大，你就可以擺多啲嘢；空間少就擺少啲嘢，令到可以多啲空間嘅活動能力。多咗活動能力，咁啊聚氣嘅位置咧，氣場就可以強啦。咁啊氣場強咗，就代表咗你人氣同埋你嘅思維同埋人嘅
財位、健康都可以係集中咗喺度咯。咁啊，我諗應該係大概就係擺啲必要嘅嘢喺度咯，比如話有張茶幾啦，有個 sofa 啦，再了不起啊，加幾個櫃就差唔多啦。頭先講茶几咧，我去睇風水嘅時候咧，好多客人咧喺個電視機同埋 sofa 前咧擺個茶几，即係好似我哋嘅位置。係一個問題嘅。如果你個客廳裏邊咧個空間少，行路嘅活動空間少咧的話咧，你就不適宜擺喺個茶几度。咁啊變得你再將太多雜物阻住你條路啊！你諗下，你個位置都少啦，你再擺個茶几，你咪阻住你個財路咯。要橫住咁行，橫住行咯。咁所以咁點聚氣咧？咁你聚唔到氣，個人嘅活動能力低咗少咗，咁你個揾錢能力咪低咯。最緊要揾錢就係路路暢通啊嘛。咁所以變咗好多時見到啲客屋企風水嚟，喂個茶几如果冇必要就唔好要啦。啲客就話：我想擺下啲雜誌啊，擺嘢飲。你擺喺左手邊嘅茶几都得嘅啫。前嘅茶几唔好要啦。好，咁我哋講完藏風聚氣咧，師傅仲有冇 tips 俾到大家咧？第三樣嘢就係採光嘅情況啦。有句説話就係個明廳暗房啊。聽起身好似好易理解咁喎。好簡單啦，照字面咁解。個廳就要光猛，個房就要暗啲。呢個就係講求我哋中國人咧嘅陰陽嘅平衡咯。始終我哋客飯廳屬陽，瞓覺地方、休息嘅地方屬陰。所以咧呢個我哋中國古代嘅人咧已經係思考咗，我哋陰陽需要平衡，先至令到人個休息嘅地方就係休息。玩嘅地方就係玩，咁所以變得啦，我哋話唔可以調翻轉，我調翻轉啊，陰陽調轉咗、錯亂咗啲話咧，咁個財運咧就變得差咗啦。咁師傅啊，我想問啦，如果實際情況下，咁可能我係廳暗個房明，咁我可唔可以通過用啲窗簾啊、門簾嗰啲去補救咧？可以啊，因為小安你個廳後暗咗啲話咧，你可以加啲燈啦，有啲燈光可以打翻光啲啦。如果你個房太光猛嘅，咁啊加翻啲窗簾布啦，或者甚至乎個窗簾布個厚度要多啲。咁啊所以變得你個厚多啲嘅時候咧，咁啊個房比較上冇咁陽光入。同埋暗翻啲，如果暗翻啲嘅情況之下，你咪開翻啲燈咯。咁啊變咗客飯廳同埋休息嘅地方，咁陰陽要平衡到好多。咁啊，總之客飯廳光猛啲，休息嘅地方暗啲，咁就比較好啲咯。好啊，師傅已經講到非常明白啦。咁啊，希望大家可以睇下自己實際情況去進行佈置啦。咁啊，我都有一個問題想幫大家問鄭師傅嘅。咁我知道鄭師傅有好多客戶係每年固定會揾翻去睇風水噶嘛。咁你肯定有啲比較有錢嘅客戶啦，即係我好想知道咧，呢啲有錢人屋企嘅風水係點嘅？有冇咩特別嘅技巧？有錢人屋企咧有個共通點，就係個客飯廳咧就會聚人氣。有錢人咧，佢哋就會係食完飯之後咧，就會喺客飯廳裏邊咧飲下酒啊，飲下茶啊，睇下電視啊，就會交流。一家人裏邊咧，大大小小小朋友咧，都會喺客飯廳咧聚埋一齊傾偈啊，同埋係傾下今日嘅見到咩啊，今日遇到咩事啊，咁令到個客飯廳聚到人氣，咁就會聚到財咯。所以咁啊稱之為藏風聚氣咯。一般咧，有啲屋企人咧就會喺屋企個客飯廳覺得細，咁啊再擺咗啲雜物，空間感啊少，不能夠做到藏風聚氣，所以變得好多屋企人咧就會食完飯咁啊各自各翻咗間房，個客飯廳就熄燈㗎啦。就等於佢失去咗呢個藏風聚氣嘅功能，熄燈。係啊，我成日建議啲客咧就唔好慳電啊，係啊，唔好慳電。有啲話而家啲燈咧已經 LED 係好耗電量好低㗎啦。我建議佢一翻到屋企，客飯廳嘅燈開晒佢。頭先咪講過啦，係明廳暗房㗎嘛。所以嘅意思就係話將個客飯廳係光猛啲。咁你先至個人氣同埋個財運先至可以有增加嘅機會啊嘛。其實咧，以科學角度睇啦，即係多啲大家聚喺一齊活動咧，都有助於我哋家庭之間嘅呢個交流啦，又可以凝聚翻我哋家庭嘅呢種力量啦。係啊，師傅，咁到我哋第二個 tips 咯喎。第二個 tips 就係你諗下，有啲人咧會有啲重大決定噶嘛，同埋一啲決定，有啲決策嘅，或者甚至乎投資啊、炒股票啊，都係喺屋企度做噶嘛。咁呢個就要需要喺每一年嘅流年嘅九宮飛星一啲吉位裏邊咧，就做一啲重大決定啦。哇！咁師傅，我真係要問下啦。咁吉位有好幾個嘅，邊個吉位最正咧做決定？咁若然炒股票，梗係呢個偏財星啦。
咁啊偏財星就係600啦。咁啊喺2026年九宮飛星嘅600星咧，就會係喺個正北位。咁啊所以變咗將部電腦擺喺個北位裏邊咧，做一啲投資同埋決策，咁啊多令到大家喺個偏財位都會有所增加，令到財氣咧都有所上升嘅。咁師傅啊，我又要問多個問題啦。好啊。咁如果咧我屋企嘅呢個北位咧係廁所，點算咧？唉，咁啊可以揀其他噶嘛，仲有個八白財星噶嘛，咁啊你揾翻個八白財星個位置咪得咯。咁其實咧，大家而家炒股都用 laptop 或者手機嘅，可以搬埋過去嘅，咩位置可以喐去嘅，方便嘅嚇，手機一個搞掂啦。大家想個財運咧比較好啲話咧，記緊要衞生間個馬桶蓋咧係冚住先好拉水。哦，呢個係咩講法咧，師傅？唉，你諗下，古代嘅馬桶全部都係冚住個蓋㗎啦，因為臭㗎嘛，臭啊嘛，個衞生啊嘛。如果衞生唔好，令到啲細菌啊，甚至乎污水啊彈咗出嚟，咁你個洗手間係乾唔乾淨啊？所以我成日都同啲客講，喂，最緊衞生間乾淨衞生，咁我哋衞生間係乾淨啦，咁啊變得個財運咧亦都會好咗嘅。咁啊，所以變得大家記緊要衞生間馬桶冚住個蓋先好拉水啦。咁我可以再延伸一點喎，即係冚咗蓋再拉水完咗之後咧，仲要關埋個門，唔好一直俾個衞生間個門開住。係，咁都可以，防止啲濁氣又出嚟啊嘛。係，咁啊有個抽氣扇噶嘛。係，一定要開住，等佢抽乾淨先。一定要開住，係啊，唔好慳錢，係。振鴻師傅咧有個獨到嘅呢個風水之處嘅，佢會結合翻我哋嘅八字以及呢個九宮飛星進行一個佈置。梗係啦，因為事關你個單位裏邊啊，18樓 A、19樓 A、17樓 A 咁都係一個間隔一模一樣。但係大家個佈局顏色啊、擺位啊都唔同嘅，所以要結合翻自己屋企入邊嗰人八字先得嘅。因為你上面嘅八字同你下低嘅八字唔同啊嘛，唔會大家一模一樣咩？冇可能。所以大家如果感興趣嘅話，可以添加翻我哋下面嘅 WhatsApp 去聯繫小助理。咁啊，我哋今日嘅節目咧，其實真係小試牛刀，係小菜一碟，即係喺呢個茫茫嘅呢個風水知識入邊嘅一啲毛仔啫。係啦，所以我哋後面咧會為大家帶來更多嘅呢啲風水嘅 tips，所以大家一定要翻我哋嘅 channel 啊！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